買咗嗰啲擋門嗰啲棍咧，即係我係擋住，即係我好撚驚。好明。警察 send 咗 email 啊，就話最近有人踩線。當 K 太開門嘅時候，喺最右手邊呢個男人一個箭步衝咗上去，佢直接跟咗 K 太入去，而佢另外兩位同伴亦都跟咗佢入去。大家都知道啦，如果住喺一個社區呢，安全係好緊要噶嘛。今日同我哋食飯呢一位朋友仔呢，喺佢住緊嘅屋企遇到一啲好恐怖嘅經歷喎。想知係乜就一定要睇落去啦。不過講一講呢間韓國餐廳先，大家而家畫面見到嘅韓國餐廳，其實我同 K 太就覺得一般水準啦。大家有興趣可以試下，我會擺翻地址喺 info box 度。不過我哋就唔細講啦。Calgary 同多倫多比嘅工作機會係兩回事。係嗰份工係啦，所以其實呢個就係嗰個難處咯，人生嘅交叉點啦。有冇諗過最後再搬遠啲草原三省或者 PEI 或者 PEI 都搞唔掂，咪捱一年咯。乜嘢啊？再搬遠啲 PEI。我正想問你有冇原因說服我搬過嚟多倫多之際？原來叫佢再搬遠啲。你 sell 我搬過嚟多倫多啦，咁多倫多其實嗰個交通就一定係詬病啦。詬病你唔會嗰度咁住咧？係咯，有冇其他好定唔好咧？住，住你話晒兩個時代，你兩個時代都住過啦。兩個時代。你少你問我咁最簡單咁，梗係治安差咗啦。哦，我有 share 俾你哋聽啦，我屋企俾人蝦俾人開門啊，想 attempt 開門，係啦，咁多人驚嚇死喎！咁嚇撚死，我住康島喎，係咯，3次 attempt，sorry 唔止添，好似4次，我唔記得啦。總之頭1、2次咧，我老公係喺度，跟住之後後尾咧2次咧係我自己喺屋企嘅。咁跟住咧，佢係唔同鐘數喎，唔同月份添喎。嗱，即係首先第一次咧就係半夜嚟嘅，我諗1、2點啦。嗰陣時候係應該2023，睇先，今年係2025啊嘛，2024年尾。係。咁跟住咧，咁我哋就即係會覺得可能你因為挨近年底，可能度數飲醉酒，咁我哋就冇理嘅。但係咁嗰一下咧，我老公咁啱同佢媽玩緊，我就已經喺張床度休息㗎嘛。咁跟住佢咧就突然之間就聽到有人即係想開令插鎖匙。幾多樓啊你？26樓。哇！係。但係冇座頭，即係冇。有座頭，但係佢一個人睇2棟，成1000幾個單位，1000幾2000個單位。總之喺大堂入咗嚟都唔知啦。係啦，即係佢負責收包。係啊。唔該晒。好喎。係好多人行嚟，你根本唔知㗎嘛。咁我覺得早期第一次算啦，即係嗰陣時候佢係插咗鎖匙想開嗰個啦。咁我老公咧就真係勁大反應咧，佢就好實實咁樣。哦。係啦，咁跟住佢就咁啱喺門口，跟住佢就咁我老公即刻望出去個窿啦。咁佢就sorry 咁。咁我哋當佢飲住就冇嘢嘅。點知過咗1個禮拜啦，also weekend。就係唔知可能禮拜日嘅下晝4、5點，咁我老公咧又突然之間即係佢聽到又係插鎖匙聲，跟住佢就即刻喺個電腦台跳落去，即刻衝。佢咧仲要係咧即係嗰啲好緊張到咧講唔到英文就邊個？OK 有聲得㗎啦，總之有聲。咁跟住咧佢就嗰個人咧佢就再裝出嚟，佢就見到，咁佢咧就見到佢係喺度行走緊啦，都係一個男嚟嘅。咁跟住咧，第3、4次就係我一個人喺屋企。真係唔同時間。係啦，咁啊隔幾個月㗎，同埋佢咁嗰陣時候咧，我就有一次咧就係佢又係插鎖匙啦，咁跟住我又係即係我老公已經走咗去投訴㗎啦，同座頭投訴啦，同 management office 投訴啦。咁但係你知道啲人㗎啦，就 there's nothing I can do， 即係跟住佢就話 you know what， 佢話我上次做嗰個 building 咧，佢話咧真係有人 breaking 咗。What can we do？ 跟住佢話even 有 camera，even 個賊啊 look at the camera and smile 咁樣，跟住仆街真係好撚柒，我之後我已經係啲火嚟扯到哇咁樣。加拿大真係好有趣。我老公咧就已經叫即係我 calm，但因為我好激動嗰陣時候佢有難明啦，咁跟住後尾咧佢都真係爭啲想同人嘈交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好啦，第3次發生嘅時候咧就得我啦。喺屋企啦，咁跟住我老公咧第2朝咧都好嬲，走咗去 management office， 佢就話你唔好去啦，今次因為你實會好嬲。咁佢就我自己走喺度講，跟住嗰個女人咧就直頭嚟 question 我哋係咪你哋自己得罪人？
哇！跟住我老公係嬲 L 到，佢本身係冇火。咁早知係預埋你上去啦，你過去啦。真嬲到咧，佢即係佢開始 talking 嘛，跟住佢話我依家係報緊俾你聽個 security 有問題。係咯。你走嚟喺度 question 我係咪得罪人？傻㗎！你係咪黐線㗎？你咪自己應該喺。我又咁講喎，你又真係。其實佢係冇嘢可以做到啊。咁但係 at least 你 shut 我哋 up 嘅，你咪話我哋會 monitor，跟住佢話我會 issue 一個即係 notice 話俾人聽啦。咁佢咧就唔肯 issue， 即係話有人想即係 attempt 去開門啦。咁佢咧我就問佢，咁我話你可唔可以問啲住戶有咩 suspicious 嘅行為嘅時候，叫啲人 report 啦。跟住佢話我唔得都唔得咯，我會嚇親啲住客係啊，都係咁樣。想像到。好啦，咁跟住乜都做唔到。OK fine，咁啊報完之後咧，咁就呢件事又報咗啦。咁跟住第四次嗰陣時候咧，仲有第四次啊，跟住佢直頭咧，即係佢係一個搖我 handle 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見到佢係一個女人嚟嘅。咁就 kind of 咧，佢係好似孭住好多嘢，咁跟住就叫我可能似嗰啲人咁樣咧。咁嗰啲顏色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第三次咧，我都出咗聲。第四次咧，我就嗱醒啦，我就唔出聲。跟住咧，我就即係睇佢喺度做咩。咁跟住咧之後，佢都係慢仔望住佢。係啦，其實我驚到嚇爆啦。係啊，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就即係我就有 call 食招啦。咁但係因為嗰個人開唔到噶嘛，跟住佢即係佢唔會開到我門噶嘛，但係佢移我嗰個門柄。咁跟住咁佢開唔到，咪走咯。咁跟住走咗之後，走咗佢先上到嚟。係啦，就已經冇用啦。咁你冇用啦，即係同埋我有諗過，喂，咁點解會係我被他嘅啫？即係我26樓，我仲要唔係近，即係同埋你唔係成日，同埋你唔係照計，你唔會俾人點咗相啊？如果冇可能，跟住我成日喺屋企，跟住我老公話：會唔會你買得太多包裹？跟住我哋食因為咧我即刻報咗俾個業主聽，我業主話佢住咗10幾20年都冇試過發生呢樣嘢。咁 OK，我都撇除啦。咁我老公就真係有走去敲啲 neighbours。就問嘅，咁但係其實你一個男人又唔係真係成日撞面啲 neighbours，佢未必真係見到你㗎嘛。咁所以咧，佢敲咗幾家啦，冇人唔係有兩個人，佢係爆，有兩個人肯開門啊。你應該好心，你又陪埋你老公去啦。我覺得仲 scam，即係我老公就等放工着住恤衫。OK。咁有人開門嘅，都係啲男士開門啊。咁就有一家咧就佢就話冇喎，佢話我哋冇遇過喎咁樣，咁可能佢又唔係成日屋企啦。咁另外一家咧就有一個男仔就講話，哦有啊，前幾日都真係有人想開我個門，但係因為佢冇喺屋企嘛，我咪 yell up 喂，即係唔係即係佢冇 yell up，即係佢諗住行到埋去嗰陣時候，佢話嗰個人就走咗啦。咁所以咧就呢件事咁，哇個比率都50-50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都有將呢件事同 security 講啦。咁即係除非係大家一齊走去報，其實係啦。咁但係人哋個個都會覺得，唉，可能即係佢發夢啦，佢摸錯門啦，即係大家都唔會覺得呢件事會喺 condo 發生㗎嘛。係啊。咁因為同埋仲因為有管理處，又會唔會係住客？真係搞錯？唔係，I mean 其他嘅住客走去其他嘅。係啦，我有問過，我有話會唔會有人搬咗屋唔知啊？即係冇錯門釘啊！即係你都知，即係我嗰棟左右兩邊一樣噶嘛，都係有即係26樓同一個 number unit 噶嘛。係啦，咁 A 同 B 咁樣。係啦 ，A 同 B 座咁樣。咁我就會唔會有人行出？跟住佢話出㗎啦，冇人啊，冇人搬過嚟啊。即係嗰啲話出㗎啦，冇人新屋㗎。總之無論點，係啊，乜都做晒㗎啦。係啊，乜都做晒，好冇啊，我哋睇得好緊㗎。你哋自己問題啊咁樣。好啦，咁呢件事過咗去啦，咁我哋都 nothing we can do 咯。我直頭係黐線到，我買咗嗰啲擋門啲棍咧，即係我係擋住，即係我好難嘅。好明，想像到。即係你要諗下，你一個係屋企 suppose 係 feel safe 嘅地方，你突然間每日咁有人突然間開，係啊，係驚嘅。即係我係黐咗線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咁呢件事過咗冇幾耐咧，咁就突然之間佢哋出咗個 notice，原來咧就係死啦！嗰個 region 係我突然間唔記得 Richmond Hill 嗰個 region 叫咩咧 ？York region， 佢就警察 send 咗 email 啊，就話最近有人踩線，就佢哋嘅嗰邊 Richmond Hill 嘅 condo 咧，就有人黐啲膠水喺啲門度。咁咧佢就係為咗想 check 你有冇人住你嗰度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你開門閂門，你個膠水盒咪會裂
跟住你又唔會留意係佢先。咁佢有冇留意過啊？我哋冇嘅嗰邊，但係佢哋嗰邊咧嗰個方法就係咁樣黐加佢啦。咁佢原來就係為咗個目的就係 break in 一啲可能好耐冇人嘅地，即係個 condo 單位就博係啦。咁就呢個係嗰陣時候發生嘅事啦。咁跟住咁管理處咧就哇，仲即刻冷手執個熱煎堆，我有做嘢啦。有去啦。跟住佢就 book 咗即係 York Region 嗰個警察嗰個就 send 出嚟，就話大家小心啊咁樣啦。咁佢心諗佢同 board members 講嘅時候，我有做嘢㗎。係咯，純粹係咁㗎咋。係啦。咁呢個第一啦。咁後尾咧，除非你寫信俾 board member。係啊，我啲 friend 好勁，人肉 Google 到啲 board members 嘅 email address 出嚟，跟住佢話你要投訴，佢話你要投訴咯。佢話如果你真係要搞到咁大，因為佢係啊，咁跟住我哋又懶啦，咁不如我哋就冇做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嘅，我都諗緊，我會唔會咧？可能我都唔會，我甚或乎我都未必好似你老公咁投訴，係咁走去講，因為你預咗一次之後，你已經知道佢就係咁嘅咯，就係咁嘅咯。我睇自己連嗰啲公鬼去嗰啲，我有眼仔望住你嗰啲。但係佢就係一定會知道佢公家地方。係啊，嗱我 friend 咧就有講話，會唔會真係因為你度門都係冇錯啊？咁可能真係認錯咧。咁跟住我就特登喺我門口黐咗個貼紙咯，即係懶係好似即係嗱，即係你唔好望錯啦，你戇鳩喎。跟住呢件事咧完咗啦，即係咁 so far 係啦，木咁樣啦。咁跟住最近我諗上個月出咗個 notice， 跟住咧你知唔知個 notice 講咩？話咧就係有即係一啲可疑人士咧走去 invade 咗一啲冇人住嘅屋咯。係啊，所以根本係真係有事發生咯，即係唔係我嘅多疑咯，唔係你得罪人咯。係啊，跟住之後佢哋就因為真係有人 invade 咗一個吉嘅單位嘛，咁所以佢咪出咗 email 就喺度話你即係大家住戶出入就小心啲咯。唔該晒，跟住佢話因為真係有人咁樣住咗人哋嘅單位，我覺得真係好笑喎！好笑啊！咪咁即係都話我清白嘅，即係起碼係真係其實係一路有人去不定時入屋咯。然後就真係其實佢哋都係想尋求一個地方住啫。係啊，或者可能佢哋唔諗住偷嘢嘅，想住啫。不過可能有偷嘢啦。喂，講真，如果因為好多人唔鎖門㗎，即係翻屋企唔鎖門㗎嘛，好多人㗎。係啊，點啊？係啊，怎麼可能啊？係啊，係勁低能啊！即係佢話佢啲 friend 啊，又係咁樣嘅，即係成日唔鎖門嘅，即係明知有人上嚟咧，喂你自己入屋啊，即係嗰啲咁樣啦，即係佢哋可能自己喺度搞緊廚房啲嘢咁樣，咁跟住咧，一擰轉太賊，因為佢就係話佢哋啲朋友又係去錯樓層啦，開人哋道門啦，跟住就係一開就發現唔知真係緊台，咁跟住之後佢就佢話我真係去錯樓層啊咁樣。就係咁樣咯，即係所以好多人唔鎖門。有趣。係啊，我覺得真係好神經喎，諗都冇諗過唔鎖門喎。係個以為自己好安全咯。慣咗乜加拿大，我啲 friend 唔鎖門嘅。其實喺同一日較早之前 ，K 生 K 太係去咗多倫多嘅唐人街嘅。我哋亦都遇到一啲古怪嘅事。K 生我其實真係有一刻覺得係有啲危險添嘅。我記得當時我哋想去龍城商場行一行啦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下畫面呢3位男士。我哋如常咁過馬路，我哋都相信佢哋呢一刻係冇留意到我哋嘅。喺呢一個位，佢哋3個就入晒鏡啦。當 K 太開門嘅時候，喺最右手邊呢個男人一個箭步衝咗上去，佢直接跟咗 K 太入去，而佢另外2位同伴亦都跟咗佢入去。而入到商場之後，佢哋3個亦都一字排開咁隔開咗我。當我繞過佢哋3個之後呢，我哋如常咁樣行商場。嗰一刻佢冇跟住我哋，但係當我哋喺2樓去完洗手間之後，我發現佢哋仲係企咗喺商場門口。其實正話咧，門口咧有3個黑人企咗喺度，跟住見到 K 太入咗嚟之後，佢哋就已經跟咗入嚟。因為我同 K 太有啲距離嘅，所以佢就直接係跟咗 K 太入嚟。唔知佢想做咩？我對佢哋有少少戒心，有啲懷疑佢哋唔知想做乜。我哋到底會唔會遇到危險咧？
知咧？我哋感受到係俾人跟住咗。係啊，難得你又發現到喎。好明顯嘅喎，唔知正話影唔影到咧？唔知啊。咁一路可能試下自拍咧，咁就會知道係咪咯。好彩到最後似乎都冇事發生，而我哋都有繼續我哋嘅旅程。唔知道各位喺加拿大有冇遇過啲乜嘢驚心動魄嘅事呢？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。下一集帶大家睇物價啦！我哋喺多倫多行咗7間華人超市，就係因為我哋想做一個卡加里同埋多倫多物價嘅比拼啊！各位有興趣嘅朋友仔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今集睇住咁多先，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，更加可以分享俾你哋身邊嘅朋友仔睇。想支持我哋嘅話，亦都可以試下用畫面右下角嘅 Super Fans 功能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